太史公曰啊，最尾啦，原一個本紀或者原一個列傳，原一個世家咧，太史公嗱呢度講嘅太史公嗱喺《史記》逢親講太史公啦，有兩個意思，兩個層次。有時候咧會講咧個意思係指呢個司馬遷嘅父親。司馬遷嘅父親咧亦都係太史令嚟嘅，就叫太史公。咁咧，但係當喺本紀或者喺呢啲嘅列傳啊、世家之後寫太史公曰咧，呢個太史公咧就係司馬遷本人，得唔得？司馬遷本人咧，佢自稱咧，佢太史公咧就佢一個評語嚟嘅，史評嚟嘅。啊，佢就講咯喎，吾聞之周生曰：信目蓋從童子。又聞漢語亦從童子。嗱，我咧聽聞咧周生講啦，周生咧係一個當時嘅一個漢朝咧嘅時代一個儒者啦，一個學者，儒家嘅跟隨者啦，儒者啦，所以叫儒啦，儒者啦。聽聞佢講過，阿周生講過啊。周生咧即係一個我哋講一個學者，一個儒生，我哋有個生呢個字嘅啊，譬如賈生啊、賈誼啊。漢初嘅學者叫賈誼啦，一個好有才能嘅人啦。漢文帝嘅時候好有才能嘅人叫賈誼啦。啊，咁咧亦都叫咩生啊、賈生啊、周生啊，即係一個尊稱嚟嘅。講咧話信目嚇，信咧即係虞舜啊，唐堯虞舜啊，堯舜啦嚇，就係信就係呢個信啦。信咧嘅眼睛咧就係重瞳子嚟嘅，佢係重瞳。咩叫重瞳子？就係兩個瞳孔嘅。嗱，呢個係一個病嚟嘅，可以叫佢一個，但係有啲情況係唔妨礙睇嘢嘅，即係詳細醫學我唔知，兩個瞳孔嘅，你翻去睇你 Google Image 啊 search 呢啲病例，啲有啲咁嘅相係有啲核突啲啦，咁但係有兩個瞳孔嘅，每隻眼睛或者一隻眼睛係就叫重瞳子。嗱，喺中國嘅傳統咧係勁嘢嚟嘅，喺呢個係吉兆嚟嘅，即係帝王之相嚟嘅，重瞳。因為話信都係重瞳嘛，係咪啊？又聞漢語亦都係重瞳子嚟嘅，兩個瞳孔嘅。語豈其苗裔耶？漢語豈唔係唔通係信嘅苗裔嘅後裔嚟嘅？苗裔即後裔啦。何興之暴也？唔係點會興盛得咁快？唔係點會起得咁快啊？係咪啊？你諗下漢語其實係漢梁出兵冇幾耐，漢梁死，佢擔政啦，跟住過咗冇幾年係嘛，佢就楚霸王啦，西楚霸王啦，係嘛？跟住去到31歲先死，31歲咁年青就死，係嘛？你可以話嗰陣時都覺得都係年青啦，係嘛？因為雖然嗰陣時有病係嘛，即係容易病死，咁但係都係一個年青嘅死嘅31歲。咁嗰陣時可能平均啲人40歲死或者30歲尾死，但係31歲死都係算年青啦，係嘛？或者50歲死。暴咧即係好急劇咁意思呢度。嗱，夫秦失其政，陳涉守難。秦咧失其政啦，即係佢嘅政治敗壞啦。陳涉咧首先發難，豪傑蜂起。嗱，呢個蜂咧蜜蜂嘅蜂一樣啊，我講過啦。豪傑咧就好似爭相起義啦，雙語並爭，不可勝數，唔能夠數清楚。言語非有尺寸成勢起隴牝之中3年，遂將5諸侯滅秦，分裂天下而封王侯，政由語出，號為霸王。位雖不忠，近古以來未嘗有也。然而咧，漢咧又唔係即係又唔係話尺寸可以成勢，只不過係起隴牝，起啲山野間係咪啊？3年而將5個諸侯嘅兵係滅到秦喎，係咪啊？亦都分封喎，並且政由語出。咩叫政由語出啊？呢個咧可能就係司馬遷為漢語立本紀嘅義啦。就係咧，其實正式咧嗰陣時皇帝嘅帝王係漢語，因為政由語出呢4個字可能政咧即係話命令係由漢語出嘅，大家要聽呢個楚霸王話嘅。
好為霸王，位雖不終。位咧即係話佢嘅帝位雖然咧唔能夠有所終嘅，即係唔能夠係有終結好嘅終結嘅。近古以來未嘗有也，但係近古咧即係都未咧係有過呢個事例嘅。及與貝關懷楚直至咧漢語咧貝關懷楚。咩叫貝關咧？貝關咧就係咧係背棄咗先立關中者為王呢個約定，得唔得？先入關中者為王呢個約定就叫貝關懷楚啦。嗱，呢個係四字成語嚟嘅。第時你睇到啲詩詞咧，歷代嘅詩詞都會有呢個四字詞。貝關，咩叫貝關？貝關就係背棄呢個楚懷王嘅約定，就先入關中者為王呢個約定就叫貝關，就背棄即係唔封劉邦為王，夾硬呃咗佢去漢中地啊！咩叫懷楚啊？就係咧，佢漢語咧就唔聽有啲好嘅謀士嘅碎言，好嘅謀士叫佢喺關中嗰度以咸陽為都城，係嘛？咁先能夠得天下。佢就翻去，佢好懷念楚國，翻去彭城，咁就叫貝關懷楚啦，得唔得啊？放逐義帝而自立，並且咧放逐義帝，殺死義帝添而自立為王，怨王侯叛己，難矣。佢而家如今咧係怨啲王侯咧係背叛佢自己咧，講唔過嘅，講唔通嘅，難矣。自矜攻伐，咩叫自矜攻伐咧？自己誇耀自己嘅才能。矜同伐咧，即係意思即係誇耀咁意思。自矜攻伐。奮其思治而不思古，係只係咧睇佢自己奮發自己嘅即係去利用自己嘅私人、自己嘅智力，而咧唔去學歷史唔去發思咧就係學歷史，就係或者吸收歷史嘅教訓為霸王之業，欲以力爭經營天下。係話自己霸王嘅業嚟嘅，霸王之業嚟嘅，係咧淨係以為咧係能夠以力去征服咧就可以經營天下嘅，係咪？成日坑人啦，成日用酷刑啦，係咪啊？坑殺士卒啦，5年卒亡其國，5年啦，卒之咧係佢嘅國亡咗啦，身死東城，喺東城附近咧個烏江咧自刎啦。尚不覺悟。呢個字係覺悟個悟字同呢個樹心邊個唔一樣嘅？覺悟而不自責，係尚且唔覺悟去自己責備自己，自己去反省翻自己，過矣，係佢嘅失誤嚟嘅呢樣嘢。乃引天亡我，仲話天亡我非用兵之罪，豈不妙哉？唔係好荒謬咩？佢仲咁講嘅話